情嗰陣咧，就中意嚟呢度咁市場啊，半戶外唔使食咧，燒味、豬手、咕嚕炒飯，啲米講啊，芥辣豉油嗱呢度有㗎嚇，加薑葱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8點半，我所在位置咧就係流行前線啊。咁咧今日係去三角市市場食早餐嘅，咁呢度就係流行前線。咁有觀眾哇，乜流行前線而家生意慘淡成咁啊？雖然係差啫嚇，但係咧未至於因為而家太早都未開門嘅嚇。咁都好啊，佢哋呢度咧係會俾人上去寫字樓嗰啲咧經過呢度上樓嘅。我以前都好似好少咁客上嘅，好似旺過以前喎。因為你見到啲鋪頭好多都係會有開嘅，唔係好多吉鋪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去到週末就見真章㗎啦。有啲鋪頭都開咗門嘅啦，星巴克咁已經開門啦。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，就可以行翻過去三角市嗰個方向啦。好彩我識行去食嘢嘅地方啦，咁啊嗰度叫巧紅啊！我以前喺呢度附近翻工，我都食過，唔知拍片啊！我講應該係唔知第3次定第2次啦。不過咁巧喎，有位觀眾留言，佢話啊，三角市市場嗰度咧有佢嘅舊同事啊，嗰度又叫巧紅嘅，究竟會唔會係同一個人啊？首先我同大家講清楚先，呢位觀眾咧所講嘅巧紅咧係一個人嚟嘅，我去食嘢嗰度咧係一個鋪頭嚟嘅。咁你話係咪佢呢位舊同事開嘅鋪頭？咁我梗係唔知。其實我一直都有呢個疑問嘅。以前啲同事好中意食巧紅咧，我成日喺度諗，究竟個老闆娘係咪你一個老闆娘咧？係咪就係叫巧紅咧？係。咁同埋而家咧係一個男性嚟主理嘅巧紅係嚇。一個年輕的男性，我估會唔會佢兒子咧，全部都係估嘅啫。越行越近啦，咁啊一直往前行。嗰個門口唔俾人出嘅喎，咁啊只能上寫字樓啦。喺呢度上翻去，再過去後邊街咯。而家呢度啲鋪頭都變晒喎，同以前唔同啦。呢度有個咖啡店開門啦，最忙就係呢個時候嘅。咁啊再往前行咧就係寫字樓㗎啦。咁啊喺嗰度咧有條路仔係可以落翻去嘅，好多咖啡店咯。就係呢個手扶梯，咁落翻去咧就係先樓嗰個門口咯。估唔到呢個早餐店仲做緊啊！如果有朝一日我要做生意咧，我應該會做呢啲生意。朝頭早賣下早餐咁就得㗎啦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中午就休息㗎咯喎，夜晚更加唔使做啦。又一檔早餐。呢條路以前喺翻工嘅時候咧，經常行嘅，同埋附近啲早餐檔都食唔少啊。譬如呢一檔啦，連坐喺呢度食嘅檔就新開嘅。炒麵，記錯以前呢幾檔都係有做早餐，唔係好記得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三角市。咁啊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終於嚟到三角市，咁啊，前邊咧有塊牌，好靚啊，好光猛嗰度咧就巧紅美食啦。咁佢哋咧好勁啊，好似星期一休息嘅。先頭所講嘅呢度係三角市市場嚟到，而家呢個時間段差唔多9點，梗係好多人喺度賣餸㗎啦，好熱鬧㗎。我早餐就到咗啦，唔好叫好似糊狀咁啊！其實佢哋啲豬腸係處理得非常之好食，單攞出嚟咧係可以同廣州好多老字號嘅粵菜飯店咬手瓜嘅。咁至於豬腸粉咧，其實咧亦都係不可忽視嘅一個環節嚟嘅，都係用得好新鮮。同埋阿老闆娘好開心，係啊，咁樣揾錢先開心㗎。佢唔算係好濕嗰種嘅，好多湯嗰種嘅。咁但係咧，嗰個下邊都唔叫湯底嗰啲醬汁咧，其實唔係話好濃嘅，唔係話好鹹。阿老闆娘係最中意同街坊傾偈嘅。
呢個靚仔好耐冇見啦喎，靚仔。哦。豬腸裏邊咧唔會太肥嘅，唔會太油膩，好 heavy 嗰啲唔會嘅。甚至乎咧，我認為喺我心目中啊，呢個咧真係廣州算最好食嘅豬腸粉。因為你睇幾樣嘢，首先第一個豬腸粉咧，就千祈唔好揾啲咁唔新鮮嘅，佢當然冇。豬腸咧又比某啲老字號個人口味啊，就冇咁重口味。兩個很大的又長，這個比少的，你看啊。個醬汁咧又好食，唔好鹹啊！你呢個店咧就始終你就話舊日嗰啲唔係真係講嘅，你呢度內街啊，你唯一係靠平大份先。嗱，我買咁多嘢翻嚟，你買咁多早餐翻嚟，你唔知個小碗幾多份啦？你而家成日出嚟大嘅都係幾個你嘅全部熟客，呢個就係街坊熟客。真好咗夠。阿哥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呢度啲豬腸夠多啊，份量夠多啊。好食嘅就係係好啊。呢個湯碗館啊，好食。佢哋話啲粉好滑喎。係咯咁啊。今朝個個話啲粉好好食喎。我算你8袋都鋪滿㗎啦已經係。係啊。你而家啲酒真係幾多啊？雲香啊酒，唔係嗰啲係咩啊？就粉啊。加啲辣醬仲嘢味。熟啊，主要食客。食飽飽啦，啲回憶翻晒嚟，已經同啲同事喺度食豬腸粉嘅時候，尤其係文英最中意。咁同埋咧已經證實到一件事情，就係佢老闆娘係姓宋嘅，叫宋巧紅。因為點解內地係咁嘅嚇？內地咧必須要公示㗎，即係你要將你營業執照擺喺度，叫乜嘢名，邊個嚟負責人、持牌人咁樣嘅。咁樣就因為呢啲我估佢可能係個體戶嚟嘅。咁個體戶咧就係要寫人名嘅嚇，好似其他都要嘅嚇，即係法人啊，係啊。咁啊幾好食嘅，就係三角市市場啦。再行翻出去就東華西路，係啦，好熱鬧啊！而家9點鐘，老婆好中意嚟呢邊買餸嘅，平啊嘛。咁而家少咗咧，有幾個原因。第一個咧，即係交通真唔方便，係非常之唔方便。譬如我今朝過嚟咁，我其實係轉幾輪地鐵咁樣先嚟得到嘅嚇，又要識路先由嗰度咁樣行。第二咧，而家好咗啦，以前啊冇明碼實價嘅，我哋淨係咁喺呢檔買水果。晴嗰陣咧就中意嚟呢種市場啊，半戶外唔使驗身啊嘛。咁啊依家咧就咩都唔使噶啦，而且疫情嗰陣咧呢度有好多鋪頭都會開嘅，反而其他地方就冇咯。咁啊而家孭過晒咁，梗係少咗嚟。遲啲開通咗地鐵嘅時候，應該就會嚟多啲嘅。附近買嘢係好平㗎，好多街坊住啊，平價市場又夠多，又方便，都幾多嘢食嘅。遲啲地鐵開通，多啲過嚟啦嚇。咁啊早餐食完啦，今晚再算去邊度嚇？今晚再算，下個環節見。我咧又買咗包飲品，呢啲有益嘅紅豆薏米糍實去濕啊！先頭我係有諗過嚟呢一間分店啊嚇，兩間分店巧紅美食一樣嘅啫，同埋隔離大森林開張喎，醒獅咁喎，就喺呢度啦。原來藥房開張，咁啊今日梗係做下特價，即係要廣而告之，話俾附近啲街坊聽嗱，我開門啦，咁啊今日肯定係會有啲優惠啊、着數咁樣益下街坊咯。哇！醒獅。代言人咧換咗呢個，琴日都睇唔到，都係呢一兩日先至上新嘅廣告嚟嘅。嗱咁一支咁嘅流心出晒嚟啦，幾百蚊啊！呢一下就係覺得一啖咯〜
都各位觀眾又嚟到傍晚，而家差唔多5點鐘，海珠廣場地鐵站 A 符出口，我哋去邊度食嘢啊？去元江路食嘢定係去邊度食嘢？行下先啦。前呢度海珠廣場，感覺好似越嚟越多人喎，但係嗰邊又好似冇乜人喎。感覺上咧，好多同學仔翻咗學或者開咗學之後咧，好似條街冇咁多人，或者啲大學生去咗讀書，放暑假梗係嚟玩㗎啦。放完暑假咁咪翻學咯。爆咁樣。係啊，琴晚揸車翻屋企，條路非常暢順，不過可能有其他原因啦，我唔知啊。咁啊，周圍行下先。有觀眾問，究竟如果要坐巴士去香港，我講過好多次㗎啦嚇。海珠廣場、中旅巴士，香港、澳門都得。係就呢度酒店。不過咁嗱，中旅巴士咧有個情況係咁嘅，之前坐過幾次，而家可以答得到大家，因為坐過我先夠膽講嘅就係、佢會停好多站㗎。去嗰程都還好啲啊，算快㗎啦。但係翻嚟嗰程咧，你就預咗，因為黃埔大道係一定會塞車。我都未見過唔塞，疫情嗰陣都塞。你諗下，依家塞到驚啊！咁係基於呢個原因咧，其實坐巴士好處就係去到你要去嗰個地方，精準譬如話你要去華大酒店住酒店咁就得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嘅話，諗清楚，梗係高鐵好啦。但係咧，巴士又平好多嚇，咁啊有辣有唔辣啦。呢度東江海鮮酒家連呢個西餐廳都冇埋咯。咁太平館西餐廳啊，就係呢度啦，全部冇晒，封住咗。係啊，可能係幾時開翻咧？接手有啲難度啦，有啲難度啦。太平館啊，廣州嘅太平館又俾佢收購埋嘅，唔係全部冇晒啦。太平館而家得翻北京路嗰度有。北京路嗰度仲有咯，好唏噓。咁啊，全部都謝幕啦！謝幕啦，真係謝啦！競爭激烈啊！唔係呢1-2年嘅事情堅持得到咁耐咧，都好叻㗎啦。其實從我開始拍攝影片嘅時候，之前1-2年都係咁㗎啦。咁啊，疫情之後越嚟越差，佢捱得過疫情都算好叻㗎啦。民生村搬到去係啊，咪搬到去元江西路，即係一德路嗰邊咯。原先都已經有㗎啦。原先唔係有嘅咩？係啊，原先已經有㗎啦。咁啊，越嚟越少咯。係啊，漁民新村咪東江同一個集團㗎嘛。即係佢嘅意思唔係搬，佢係合併，繼續合併。係啊，變成咁啦。冇晒咯。冇人接手啊！接唔到手啊！夜晚好多豪車啊，咁樣擺住喺度。嗰個年代啊，廣州經濟最好㗎啦。依家咧呢幾年就梗係差咗好多啦。嗰個年代淨係賣條褲都已經發咗一笪啦。冇個襪都唔使買，衫都唔使買，淨係賣褲啫，你已經發咗一笪。因為全國除咗香港只有廣東有，廣州有牛仔褲。咁你話北方嗰啲係咪要淨係為咗條褲都要嚟啊？嚟又嚟唔到，咁咪託人買咯，好難嘅，好似而家買 iPhone 咁嘅。不過而家買 iPhone 都唔難嘅。咁然之後啲老細賺咗錢啊，梗係吃喝玩樂㗎啦。咁啊當時係最輝煌啊東江。咁啊我哋都試過幾次喺度飲茶，咁啊坐住喺呢個位置，冇晒啦嚇，走晒啦。喺度飲茶望住元江路車來車往咯。咁然之後上邊就睇到海珠橋咯。好勁啊！睇唔睇到啊？靚女嗰部電雞啊，真係佢唔使行路啊，咁啊有嗰個車就。不過聽講話咧，如果喺澳門咧開呢個，香港應該都唔得嘅，就當無牌駕駛咯。係啊，喺內地梗係冇問題咧。因為啲江水又乾淨翻啲喎，即係你話透明是不可能的，出海口係咁嘅啦。但係上邊垃圾好似係少咗。早排啊，日日落雨啊，所以垃圾係會多啲啊。呢排咧雨水少翻啲，所以咧垃圾就少咗咯。仲有呢條嘢，大家知唔知係咩咧？嗰啲警戒線啊，即係漲潮啦，咁啊點辦咧？嗱嚟到呢度就知道浸過
浸到去膝頭哥噶咯喎，咁咯。仲有一條棍，嗰條專門俾啲船經過嘅時候睇見，嗰度唔過得，或者下邊有礁石，可能係舒服嘅環境啊。如果秋涼坐喺度食個晚餐幾好，可惜啊！望住咁靚嘅風景，前邊仲有天字碼頭添，同埋咧喺呢度可以望到廣州塔嘅。啱啱啲光射埋去咧，而家未開燈，嗰種分層嘅顏色，上邊係光嘅，下邊係暗。咁得意嘅呢度，涼嘢係啊，南洋橋夢，揾日嚟睇下先得。講緊咧係呢一個華僑博物館啊，嗱而家咧就已經收咗工啦，唔入得。可能仲有得睇㗎，幾點啊？冇啦，嗰度寫住暫不開放啦，已經星期一收工。揾日嚟睇下先啦。嚟繼續行啊，仲有呢一個星環廣場。今日唔上去啦，上邊多咗好多新嘅餐廳啊，潮州菜啊、各種啊、粵菜啊都有。因為發展商唔係急功近利嗰啲，我覺得都唔係急功近利。香港噶嘛，佢好似話好有要求啊，好有要求添啊，特別有要求添啊。邊仲有啲領事館咁，你諗下嗰個級別喺度咩？同埋仲有係邊個領事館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同埋仲有唔知而家仲有冇錢租嘅香港最大娛樂集團啦嚇。即係嗰啲藝人啊嗰個啦，係啊，仲有呢個添，好靚喎上邊。有時咧喺呢個位置係會有啲活動啊，俾人影下相啊咁嘅，好多好年輕嘅鋪頭，擺部電單車喺度，仲有呢個古巨基添，一個公仔頭嘅，又或者鬍鬚佬，呢個賣衫嘅，呢個大家估唔估到係邊個？下邊啲字有寫嘅。仲有啲西餐廳啦，我食過呢個加價，見仁見智啦。但係總之個價錢就唔平。仲有和苑添，強烈建議大家如果即係想食得有品質啲咧，可以試下呢個我食過啦，呢個我食過啦。即係對比較有要求啲嘅。米芝蓮啊，18到24啊，最多㗎啦已經係。我之前上網查過啦。但係米芝蓮係18年入嚟，25年係未評嘅。呢個之前有位朋友介紹我哋去呢度試下。嗱，而家3人同即咁1人免單啊！首先咧，而家就唔去，因為好曬嚇。係啊，秋涼啦。但係佢點樣3人同1人免單咧？因為嗰時叫我哋去食嗰時咧，佢又冬天啊，又想坐戶外，因為出邊又凍到噓噓聲。揾日試下係。秋涼啦，秋涼啦，或者到年尾啊，好多中國節日嘅時候咧，就去食呢啲咯。係咯，秋天嗰時啊，坐出邊就舒服，而家曬到。上一集嗱，咁我經過龍津路一間餐廳，邊間我梗係唔會講係邊間㗎嚇。咁門口自己寫住㗎嚇，7年米芝蓮。但係咧，其實米芝蓮咧，總共喺廣州啊嚇，係評咗6年嘅啫。其實係未有25年未評嘅。通常佢哋評咧係會過咗嗰1年，去到第2年先至評嘅，就唔會話而家就已經評25年5年都未過晒，係咪？咁雖然我哋唔係話追住米芝蓮去食，點會啊？好食就好食，唔好食唔好食嘅咧。咁但係6就6係7就7啊嘛，係咪？好舒服嘅個商場，又有星巴克，又有西餐廳，又賣金呢2家。偶爾我仲會上去上邊嗰個日式料理餐廳嗰度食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貴。但係佢係坐喺個吧台嗰度咧，喺度望到外邊啲風景嘅，好正嘅。咁啱收工時間啊，嚟食飯嘅又開始出現啦，落班嘅又啱好出現咯喎。變得多人起身，至於我哋咧經過嘅啫，唔係喺度食啊。下次發一達再去食啦。我哋去翻海珠廣場嗰邊食晚飯。嗱呢度啊，仲有一個大嘅公仔喎，咪先頭講嗰啲
藝人咯，全部都係佢哋旗下嘅。喂，有名嘅喎。係啊，有晒人名嘅。好似嘅核突。唔似咯，如果遮住人名，你係唔會知道邊個打邊個噶嘛。一個都似唔似？冇一個係似。冇一個係似嘅。係咪？一個都冇。你嗰啲畫到個形出嚟㗎嘛。我順便你又可以過嚟睇埋車咧，呢度有得睇小米嗰部車嘅，新出嘅嗰兩款。呢度咧就有一個領事館，匈牙利。匈牙利係歐洲裏邊咧同中國關係最好嘅啊，不過匈牙利係同中國關係最好嘅。佢成日認為自己係中國嘅親戚。佢話咧係嗰啲曾經有一批中國人咧，當時打仗走咗去嗰度，咁啊生根落地，咁係咪又唔知啦？你知唔知領事館數量廣州？廣州好多個，好多個，好多個。除咗上海又到廣州。北京就冇領事館嘅喎，北京嗰啲係唔叫領事館，嗰啲叫大使館嚟㗎嚇。因為你譬如你知美國你都要走嚟廣州嘅。係啊，除咗上海就係廣州啊，冇辦法，省會係咁啊。成都都撤銷。成都撤銷咗咩？係啊。即係成都。係啊。即係你都要過嚟，一係你去上海，一係去廣州。係。咁梗係廣州會近啲應該。呢間食咁啊，又可以飲茶，又可以點餸，係咪？係啊。呢個啊。最中意呢啲。嗯。咩蒸薰啊？係咯，揀翻個啱心水嘅先得啦。但冇寫。我哋個個都年收入20到30萬㗎喎。哇！國企。女啊冇講，呢啲係10萬。男嘅先講收入㗎嘛，年收入5到10萬。韶關一個廣州年收入20至30萬教師。咁搞笑。好多效㗎！我哋咧就喺嗰度食飯，順便可以蒸完薰再食飯。有啲咩食咧？燒味、豬手、咕嚕肉、魚、紅葱頭焗排骨，好呢個要食。仲有會員價38蚊8，非會員價38蚊8，10隻。哇，好吸引喎嚇！5杯鴨48。好啊！已經決定好食咩，仲有咖喱雞添，咖喱牛添。即係仲有咩好嘢食先？哇！呢度全部都係點心嚟嘅。老婆話又想試下呢個筍尖大蝦喎，大蝦餃喎。個點餸我咧就想食點餸嘅，呢個全部都係點心嚟嘅。睇下仲有咩好嘢食，食生蠔係嘛？細嘅呢種係唔係喎？睇落都唔細喎，特價28蚊8。哦，佢哋晚市仲有800折啊！有牛仔骨，佢呢個係真係好似咩都有得食喎。我哋叫咗個荷葉炒齋，紅葱頭抽茄又有28蚊嘅，28蚊啊！烏糟雞即係點咧？豉油雞啊，68。叉燒炒滑蛋有涼瓜牛肉，58，好多都係特價嚟嘅。唔係，佢呢啲就特價，寫住特價就特價咯。咁啊唔係寫特價呢啲就仲有打折嘅，好似唔同時段。有湯啦，小炒肉啦，幾好。咁啊仲有個炒飯，我哋要咗一個38蚊。炒飯定炒河粉啊？炒飯，我想食炒飯。炒飯咯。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蝦餃啦，咁我哋都唔理佢有冇打折啦。不過蝦餃咧係睇呢個茶樓啊、餐廳啊出品好唔好嘅關鍵嚟嘅，即係做嘢蛇唔蛇流啊、認唔認真啊咁咧。可以啊嚇，仲未散啊嚇，睇上去幾好喎，裏邊仲有汁滴緊添。哦，個皮有少少黐嘅嚇，個蝦仲跌埋出嚟添。呢個蝦就幾好食，係。打埋折幾錢啊？15蚊。唔知啊。20蚊咗。20蚊到。4粒。呢邊有啲筍乾啊。筍唔係筍乾，
世界上冇嘢係完美嘅嚇，要收咁嘅價錢對你咁嘅價錢咯。裏邊啲餡料好，就個比厚嗰啲，哇！滴晒嘴嚟滴晒汁嘅嚇，肯定係有所取捨嘅。咁裏邊啲餡料好食啊，佢呢個屬於即係唔係乾嗰種嘅蝦餃平價嗰啲啊，咁多缺點之中咧，我最接受唔到就係裏邊會乾，其他啲一切都好。其他菜都好，因為你有汁嘅，食起身先好食噶嘛。裏邊啲筍都幾爽口嘅。好味。生蠔亦都嚟咗啦，咁佢係呢種白灼啊，白灼生蠔蒸嘅應該係叫做吹蠔。係啊，呢度有10隻嚇，咁啊圍到3蚊一隻啦，即時。咁有薑葱同埋豉油。與此同時咧，炒飯亦都到咗啦。上邊仲有啲蛋白添，因為呢個咧見到隔離台有叔叔食得好開心，叔咁開心啊，我都開心，所以我都食咯嚇。試下個生蠔先咧，先食咗個生蠔先咯。哎呦，走出嚟添！嗱，我揀咗隻細嘅嚇，係咁樣嘅。新鮮，最緊要新鮮就得嘅。蒸得都夠熱啊！哇！呢個真係競爭大，喺廣州做茶樓，呢啲茶樓定飯店 mix 埋一齊，連生蠔都有得食。啊，都大隻啊！呢隻我啱先第一隻揀咗好細嘅，呢隻大啊，仲黐住喺上邊啊！黐住喺上邊。好正。仲有薑葱係嘛？我都想講啊！芥辣豉油嗱，呢度有㗎嚇，加薑葱。我好想加條薑葱嚟㗎。係喎，佢就係白切雞嘅薑葱，冇咩唔同。細細隻。細細隻有細細隻好食。咁埋咧，佢蒸好之後咧，開又易啲啊嘛，真唔貴喎，28蚊8係嘛？呢條買咗2蚊隻。可以。呢個生蠔，市場買咗2蚊隻啦，你呢度2個打1隻仲。有嗰種喺個口度爆汁嘅感覺，嚟到炒飯，啲米幾靚，裏邊會有蝦仁啦，有蝦仁就好食嘅，又有叉燒啦，好夠鑊氣，任油，幾靚喎！我對炒飯要求好高，呢個可以，呢個又一粒粒。老婆一話食炒飯我就有種燒。舉腳贊成，好食啊個炒飯！嗱，首先咧，佢唔會經過炒之後咧變到好硬，仲有少少軟，即係仲係軟身嘅。炒咗蝦仁之後咧，個飯咧再香啲，有啲鮮味，仲有叉燒粒。蝦仁同埋叉燒粒咧係唔會出水嘅，蝦仁咧一定係雪藏啦嚇，咁佢要處理好灼過先至攞到嚟炒，如果唔係咧一路炒一路出水咁啊真係好食，好食，再加埋上邊有蛋白，會唔會師傅嗰個蛋黃擺咗落去炒飯嘅時候用將個蛋白分開，好有可能喎，幾好呢個。跟住阿叔叔去食就得㗎啦嚇。仲有呢個荷葉齋咁樣嘅喎，有啲呢啲係發菜嚟嘅。哇！呢個真係正啊！下邊有啲粉絲，哇！咁鬼多料。仲有啲菇滾，
好大份喎、係咯，我以為好細份嗰種嚟，好大份啊以為好似一隻糯米雞咁啲 size，糯米雞咁，但係唔係咯，一兜咁樣。真係聽日中午食埋都得啦，啲就係咁啦，有好多種菇，好香，係好香啊！飯抵食啊！未埋單㗎依家，但係咧張單打出嚟150蚊，有咁多嘢食，差唔多咧。而家食嘢啊，好鬼抵。後就試埋呢個菇菌，好香，好香係嘛？佢攞嚟咁焗啊！係咯，即係有啲荷葉香味咁咯喎。真係有荷葉嘅香味。呢啲啊鳳仔唔使幫預製嘅，係。即整即焗，最尾先嚟。等咗好耐先啊！佢會先發好先嘅，客人落單咁咪唔係，佢係啲新鮮菌嚟嘅。係咩？係，全部都係。冬菇唔係嚟咯。飽飽啦，咁啊有啲係個女啊嚇，埋單係150蚊有找，係147蚊咁嘅，可以啦嚇。唔係打埋包，全部都係20零30蚊，20零30蚊咁咯。餐廳都幾光猛，唔係嗰種咧灰灰暗暗啊，唔係嗰種感覺嘅，都幾舒服坐得。因為呢啲格局咧，其實如果佢哋管理不善咧，其實可以係幾唔舒服嘅坐得，但係冇咯。咧想喺廣州再揾到一啲蘇聯式嘅建築不多，呢度係其中一個，可以嚟感受一下當年嗰啲建築物啊。援助好多設施，其實好多都好殘好舊，呢度就保養得比較好嘅。好古老，冇乜點改動過，而且呢度係私人公司擁有，租咗啦，唔叫擁有啦，所以咧佢亦都唔敢大改動咯。呢度咧有件事情同大家講下，大家記住呢個牌子啊，廣之旅。咁係廣州國企嚟嘅，旅行社嚟嘅。咁咧仲有經環島中港通返香港啊嚇，呢度大家記住啦，係可以喺呢度咧候機啊，即係如果你喺香港機場飛，咁你咧就可以喺呢度直機。安檢應該唔喺度做埋嘅，應該係你自己拉埋行李去香港機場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未試過啊嘛。然之後你就可以喺香港機場飛，又或者喺香港機場翻嚟都得。係環島中港通就唔使站停，直接就係香港機場㗎啦。有件事情係咁嘅，有觀眾咧就問我留言，就問我喂，會唔會提供一種服務，就係話揸住架車帶啲觀眾周圍去飲飲食食咁。嗱，首先唔好意思先啊，第一我冇時間，第二咧喺法律上我唔可以咁做嘅，因為我買唔到保險，係啊，我唔可以買保險。因為我唔係旅行社，咁咧我亦都唔係一個專業導遊，就不能夠嘅嚇。但係俾一個建議大家，旅行社一定有銀紙嘅啫嚇，一定有嘅，佢一定有辦法幫你做得到。冇錯啦，因為我哋有一種咧叫定制旅遊，咁你10個人咁計錢嘅啫嘛，係咪先？車你一定揸唔到㗎啦，你亦都冇可能揸呢啲路。但係人哋有專業嘅司機，職業嘅司機一定係呢個在座咁多位㗎啦，係嘛？咁同埋佢會有導遊跟一路行咁啊，講下呢度1958年落成，當時蘇聯係點啊？呢度咧7幾年落成，又有咩故仔咁，就好過睇住我講嘅嚇，帶你去飲飲食食嗰啲咁咯。記住啦嚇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咁廣之旅 OK， 我哋依家咧就沿住泰康路行翻過去坐地鐵啦，就係呢度啦。環島中港通。咁之前咧其實佢揾過我代言嘅，但係咧最尾傾唔成，咁啊都俾人睇下島中港通啊，幾好嘅嚇，又有啲係包埋酒店嘅服務啦，成個 package 有晒嘅好方便嘅。
咁啊呢度就有得上車㗎啦。咁當然啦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幾個牌子都可以選擇嘅嚇。不過咧，我就真係強烈建議大家要預計好時間咯，平係一定係平過坐高鐵㗎啦，呢個唔使講啊。不過佢就會站停嘅。OK， 係你就可以去晒整個大灣區好多城市，包括之前我哋會見得到肇慶啊、開平啊、台山啊嗰啲都得。因為如果我舉個例子，淨係講去台山啫嚇，你坐高鐵落車再轉，哇！真係諗起都刺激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坐巴士，你就唔使理㗎啦。係啊，咁你上咗車咁去到㗎啦，哦，到咗啦，咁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各有各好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你如果係坐高鐵嘅話咧，你一落車咁你可以打滴滴車，咁但係前提就係你要熟悉先得，唔熟悉咧就分分鐘可能俾人叫你去行多咗好多彎路咁咯。譬如喺呢度坐車嘅，你要行到對面先有車咁，但係坐巴士就唔同，好似我哋上次去台山咁啊嚇，就喺酒店樓下停啦，爽到曉飛。我哋而家行緊太康路。我一路往前行咧，你就可以去到北京路嘅，同埋經常同大家講嘅華夏大酒店就喺呢度啊，係啊，未着燈啊，晏少少着燈，個月亮靚啊，大家可能睇唔到，差唔多中秋啦，仲有1個月啱啱好就係中秋節啦。大家係咪想喺中秋節翻嚟？想唔想喺廣州過一個中秋節啊？係時候計劃下，你仲有1個月。係啊，係幾有氣氛嘅都仲。嗱，從10月份開始咧，廣州咧就係一個好嘅天氣，好天氣啦，旅遊嘅時間啦，但係使費又貴喎。點解咧？廣交會又嚟啦嚇，應該去到15號，大概就係過完中秋節之後啦，國慶節之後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去到11月咧，又會有全運會嘅喎。哇！到時好多盛事嘅，咁你又會有煙花睇啦。到時如果就得啱時間嘅話，分分鐘可能會有啲時間搭地鐵，仲要唔使錢添。仲有啊，嗱，俾一個推薦大家啊嚇，開全運會期間咧，條路係唔會有咁多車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到時為咗緩解交通狀況咧，已經決定咗啊，應該係就唔係開4停4，係單雙號，淨係開1日。好恐怖㗎！知唔知我哋咧就要快快脆脆買多部車啦，係嘛？梗係唔係啦，講笑啦。咁你嗰個車牌咧，單雙號就單號，你就單號開；雙號你就雙號。咁條街又冇咁多車，冇咁多車，咁係人少啲咯嚇，翻嚟玩好好啊！係所有車都單雙號啊！咁啊好刺激。繼續往前行啊！之前嚟呢度食過太平沙菜記。牛腩河粉幾好啊！我上次咪坐嗰個位啊，哇！裏邊嗰個咁似我舊同事嘅，咁仲有隔離呢個腸粉嚇，阿蒸腸粉又係有啲甜品食下咁啦，雞飯好正咁啊！太康路如果熟悉嘅觀眾咧，以前應該會知道呢度係賣嗰啲藤器啊，譬如藤席啊、藤椅啊，各種嘅就唔係左邊呢邊，喺右邊嗰條路嘅。我仲有啲珠寶首飾，即係平嗰啲啊嚇，好平嗰啲耳環仔啊、圍巾啊咁樣嘅咯。呢度最主要賣呢幾樣嘢嘅。咁然之後再往前行就已經係北京路㗎啦。哦，呢度仲有嘉明羊添，斬料。係啊。哦，呢度又有一間新㗎，下次可以試下盈旺。下次試下呢個。好多啊！廣州咧係唔需要睇我哋呢啲嘅，其實就算你唔睇都好咧，你嚟到咧，你行條街睇下邊度裏邊多人坐住，咁啊夠光猛咁，你入去食就得㗎啦。係啊，面又有一紮嗰度喺商場、餐廳又有，或者行前少少呢度又有茶樓精武門，邊咧就係賣圍巾嘅。呢邊咧就喺度賣緊嗰啲衫架都有專業市場啊！廣州呢啲係蒸汽燙衫嘅，或者鏡啦，亦都可以睇下呢啲騎樓啦，彎彎曲曲嘅感覺。哦，對面就係天河城啦。咁啊，商場。今日我哋有諗過上去食晚飯嘅，但係最後就改咗地方去到飲茶，全部都係。哇！都係賣衫架嘅喎，衣架同埋呢啲梯，賣
捉氣騰氣嗰啲咧就已經冇晒㗎啦，喺呢度過去。呢度又有精武門咯，飲茶嘅都係。上去仲有向群飯店啦，同埋啊上邊好多星星閃啊閃啊嗰度咧係一個西餐廳嚟嘅，坐得都好舒服。我哋上次去過，多人到死。係啊，仲有呢間向群好多人㗎，大家如果想試嘅要趁早啊，坐得舒服啲，一定舒服過總店。總店係仲係木樓梯嘅，我哋試過上去。但係呢度咧絕對冇問題，但係要早咯。幾熱咧，翻到嚟廣州都要食雞煲啊！而家，哇，好好食啊！一定係有機會試下。冬天要嚟試一次先得。依家唔得，依家飲完茶，一睇見啊醒晒。都係嘅，因為你個門面開到咁大咧，都係會好熱嘅。好食都假，最緊要有冷氣。呢間新開嘅大切庫，中意雞煲啦，又或者你一食完雞煲，咁你又可以過對面飲杯咖啡，又或者食個雪糕啊，周圍好多嘢玩啊。不過大部分咧都係圍繞住美食嚟展開嘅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地方嘅美食啊，拉麵、蘭州拉麵。聽日7月14啊嘛，今日我哋咧又要去超市買啲嘢，咁咧買啲龍眼啊，咁啊唔係食嘅啊，攞翻屋企撒喺門口咁啊算啦啊，叫做係咁意做下，有做過做得到就做咁咯。咁所以咧專程要走去超市買。如果冇咧，我哋就去珠江市場咁啊，好近喺前邊。先頭我哋一路行咧，我睇緊有冇超市，因為我其實對呢邊都 OK 熟嘅咧，但係諗嚟諗去。諗唔到，冇啊，應該冇，係啊。嗰啲大嘅。喺西環街裏邊以前係有超市，唔係有市場嘅，不過嗰度咧好黑嘅都係，唔好搞㗎。好細嘅咋。而且好早收工嘅佢哋，嗱好似琴日咁，如果呢個時間段咧，我哋去到嗰個龍津路市場咧，咁啊已經收工㗎啦嘛。可惜今朝我喺三角市，我又冇醒起呢回事，咁啊而家就去珠江市場買，都好耐未去過。因為死咗3條魚。上星期買嗰啲魚。係啊，唉，可能啲水唔得咩？喺呢度咧就會有好多超市賣水果嘅鋪頭仔啊，譬如好似前邊呢啲咁樣啦，或者對面都會有㗎。咁啊啱就買。開北京路不遠咧，又會有呢啲小店㗎喎。對面又有超市，不過好似冇龍眼賣喎，一路一輩咧都仲係好傳統，只不過有啲畫面我冇可能影啊嘛，係咪先？之後後邊都有人有啲儀式啦嚇。市場仲有冇鋪頭開住啊？應該有嘅。當就喺2樓啫，好耐未嚟過，順便都嚟下。有好多鋪頭都關門，上去應該有鋪頭開嘅，唔需要擔心啊。仲有好多鋪頭開。個圈冇添。咁我哋樓下聖街啦嚇，再冇咪翻去超市買啦，只能係咁啦。好難講啊，因為個個都要。老細啲大榴蓮都收工啦，蘋果呢度都有，翻去先啦，或者樓下。同埋啲水柿啊，各種都有啊，因為就係中秋節啊嘛。個市場就係咁啊嘛，好多鋪頭都關門收工。但係水果會唔會唔喺呢個區域嘅咧？呢個賣油嘅，前面賣餃子啊、賣遮嘅，什麼都有㗎。各位觀眾咧，如果以後翻嚟廣州，突然間爭1-2樣嘢嘅話咧，要把刀仔切下水果，就可以嚟啲超市仔度㗎嚇，都唔算超市仔㗎啦。一個不是太好消息就係冇。咁啊，我哋繼續行去坐地鐵。翻屋企樓下買咧，都幾多嘢賣嘅呢度，就係仲有開住喎。下次試下，貴，同埋都幾好食嘅。講真嘅，我哋繼續行翻去地鐵站啦。咁啊，條街冇乜人啊。冇乜人啊，大把都係人啊，你睇唔到啊？哦係，冇錯，好多人。既然講開呢個話題，我同大家講下，
其實喺你哋嗰度係點樣過呢一日嘅咧？7月14。咁啊，嗱，首先咧，我啊知係香港咧就係好多嘅，係會有過呢個節日，同埋咧會有戲睇啦，會有旅遊嘅項目啦，會有譬如好似我之前喺小紅書咧有講過話，有導賞團啦，變成一個旅遊節目嘅。美國會唔會咁？啊，美國我估就應該唔會啊！嗱，好老實講啊，應該海外應該都唔會。咁亞洲地方，譬如話馬來西亞，我知道馬來西亞有官，新加坡得唔得啊？成路都係啊！咁犀利，新加坡反而睇人哋嗰啲哦，即係嗱，我成日認住新加坡係唔新加坡係有70%嘅，係啊，係啫，但係佢管得好嚴噶嘛，唔俾你掉垃圾噶嘛。係啊，但係到今日都唔理啦，係嘛？係唔理啊，嗰啲習俗嚟噶嘛。習俗啱，習俗好係啊。咁至於我哋咧就係點咧？舊年阿媽搞嘅，即係以往都係阿媽搞，阿媽肇慶點解唔搞咧？幾粒龍眼，有時咧佢會攞碗米攞裝住碗，咁然之後就蘋果、燒肉，一定要有龍眼嘅。係啦，哇！突然間落雨喎，啊咁咯，係啊，突然間落雨喎。前邊咧其實有好多人喺度燒緊煙，先頭我哋見到冇影啊，水果鋪，我哋去水果鋪睇下，講翻呢個話題。咁啊，仲有啲乜嘢咧？都大體上都係咁噶啦，冇乜多嘢搞啫，掉啲銀仔啦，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即係其實我阿媽都唔係好識嘅啫，好老實講係啊。要突然間你睇，哎呦，好彩我有遮啫。呢棵樹木係唔覺嘅。係啊，呢棵樹木遮住晒喎，攞把遮出嚟都得啦。問我有一個問題，請問各位觀眾，如果咧譬如話你哋喺美國咁啊，應該冇咁容易有龍眼㗎啦，嗬？咁如果又真係要過呢個節日，要應下節咁你點做咧嚇？呢個好難答呢個問題。到啦，睇埋呢檔有冇就算啦。似乎冇啦，咗2個蘋果當數啦，連嗰個水果鋪都冇就冇㗎啦嚇，當數啦嚇。阿媽話咧，今晚要早啲翻屋企。其實咧，後生嗰輩冇乜所謂，有得揀咪早啲咯，冇得揀。今日星期5，梗係食好嘢緊要啦，係咪？幾鬼多人？哦，仲有講都講埋，嚟都嚟到啦。對面就係超記煲仔飯。咦，搬咗出嚟喎？係啦，搬咗出嚟。係咪超記？哦，唔係，更正下，唔係超記。邊街嘅，我記得係唔係喺呢度嘅？嗰邊過去。要晒啊賣？賣，我要晒俾個大啲袋你個。可能呢度到。讓俾你。多啦啩？今日7月14日你。